尋日講咗一個 version 啦，咁一個留翻俾前我。我今日咧就尋日好近距離見大家嘅時候，我就有一個諗法，就我覺得好開心嘅一樣嘢就係、首先我好近距離見到大家，因為好少因為多數我哋喺台上面就見到好多個你哋啦。咁但係逐個上台嘅時候，真係見到獨立過你哋嘅時候，喺你哋眼神嘅時候，我就會好多時你哋要分享你故事俾我聽，就話可能屋企有啲自己家事啊，跟住聽完你首歌會好大動力俾到我啊，或者聽來不卻又好，無限遺憾又好，跟住你分享啲故事俾我聽，我就會覺得即係其實即使我嘅作品未必係好 pop 嘅時候，但係佢都有佢嘅生命存在，用生命影響生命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佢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作品，所以全靠你哋令到我嘅作品會更加有意義。所以多謝大家。講當然要邀請你演繹一下你嘅作品，再次用呢個生命影響在場嘅生命啦。將時間交俾 Stanley， 送俾大家無限多謝。人生激出了重拳，還想起身搏鬥。明知這一個戰場贏不了就退後，寧願無憾打死不找藉口。牙齒都崩了，睜不開眼，一身沾滿血，還是能享受活下去的自由。然後想起幾個責任，還在膊頭。來吧，就算跌下，仍要繼續爬。記住明日未世界末日，踐踏都不怕。凝望天空，那分身碎骨，討價還價。儘管困在這關卡，無限回合，一天天進化。贏面始終會降臨，回身看着背後，歲月留下專心清洗我傷口。重新開始過爭一口你不可糟蹋我，從前讓人屈就，現在成熟了可補救，徒手把一個沙包撕破各還手。來吧，就算跌下亦要繼續爬。記住明日未世界末日，踐踏都不怕。凝望天空，若分身碎骨，可證明身家。未分勝負誰怕拖，越戰越勇，精彩的戲碼。捱打的一個我，有責任全護。難關始終會過吧，相不相信我，繼續搖旗吶喊，可改寫戰果。明日還能夠再臨，天之下，莫陪伴我的許個願好嗎？儘管困在這關卡，無限回合，多苦高奮力招架。
跟住落嚟就係遊戲表演賽嘅時間。話明係祭典啦，我哋有啲祭典。